這1分鐘讓我發聲，存在於心中，各有一把秤。我未容你錯判我的命，誰憑事實作證，誰人捏造見證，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，藏着每句心聲，從未會被感應。其實我有個纏繞背後陰影，熱鬧中都感受孤清。你之前喺黃楊林律師事務所做實習，有冇話跟開邊一類案件多啲？嗰陣我師傅主做人身傷亡訴訟，所以我做 PI 比較多。之後有8個月跟咗另一個師傅主要去做刑事訴訟。有冇話對邊方面嘅律師事務工作最有興趣啊 ？Civil、Criminal、IP、IPO 我都啱嘅。你見到我哋律師樓啊冇幾大㗎啦，未必有咁多嘢俾你試喎。咁我覺得間 firm 細都可以好 challenging 嘅。In a sense，你乜都要做，即係有好多 opportunities 去俾你 try new things。Whereas 大啲嘅 firm 就冇咯。你咪平時習慣講嘢都係半中一半英㗎。你識唔識睇中文？或者你英文叻過中文好多？呢個水真係麻麻，唔識得睇中文，我當佢英文叻過莎士比亞都死啊！後尾個搏唔搏啊？唉，都唔好啦，我驚講佢啲英文講到我手軟。Come in。做個女仔未見喎，夏心玲到你啦。哦，好啊，唔該。哦，你曾經喺劍橋大學做過交換生㗎？係啊。可唔可以講下嗰次經驗嚟聽下？個故仔有啲長㗎喎，唔知你哋有冇時間咧？都有時間嘅。咁我去劍橋做交換生咧，係因為一個人，而呢個人咧喺我讀中學嘅時候，俾咗我好大嘅鼓舞。唔知你哋有冇睇過《Sense and Sensibility》呢套戲啊？1995年做嘅，李安做導演嘅。關套戲咩事啊？咁佢嘅原著就係 Jane Austen 寫㗎啦。而當時喺中學咧就要讀英國文學，當中咧我哋就要考埋呢本書嘅喎。咁所以我就睇過呢本書好多次，直情咧倒翻轉頭都識背。跟住咧個 drama club 咧又要排呢一個戲，咁又咁啱揀咗我做女主角喎。咁跟住咧？咁跟住我咪揾翻呢套戲嚟睇咯，就係我頭先講李安做導演嗰套咯。係。咁我先至知道咧，原來呢一個人除咗有份做主角之外，個劇本仲要係佢寫嘅喎。你講嗰個人就係做主角兼寫劇本嗰個啊？其實我哋淨係想知道你喺劍橋嗰年有啲咩嘢體驗嘅啫。咁我就係因為睇咗佢嘅演出同埋佢個劇本，咁我就想揾多啲佢嘅資料啦，先知道咧原來佢係劍橋畢業㗎。邊個？哦，你講緊嗰個女演員係 Emma Thompson。係啊。佢係嗰套戲嘅女主角同埋編劇。如果冇記錯，佢係攞埋嗰年最佳女主角同埋最佳劇本。係最佳改編劇本。哦嘢，你講好嘢啊！真係估唔到喎，我諗英國人拍翻都未必有佢嗰種典雅味道。咁同你去劍橋做交換生有咩關係啊？咁 Emma Thompson 喺嗰度畢業㗎嘛？咁我呢個小粉絲咧，雖然去到嗰度做交換生係冇得親身見到偶像，但至少都可以體驗佢讀書嘅環境。哦，我嗰年咧好認真同埋好勤力㗎，特別有幾樣嘢我係好深刻嘅。首先嗰度個圖書館係好大，啲書好齊，唔會話有書借唔到，更加唔會揾唔到地方溫書。直情大到咧，你揾個地方病埋成個禮拜啊，都冇人會發現你嘅。啊，仲有啊，好多 textbook 嘅作者咧就係教緊嗰科嘅教授喎。咁你讀到有咩唔明，咪攞住本書直接走去問個作者咯，係咪好正啊？啊，同埋啊，喺嗰度讀 law 咧，就唔係淨係認識個法律咁簡單喎，而係用好多時間去分析同埋討論個法律有咩不足嘅地方，同埋點樣令到佢更加完善。咁樣讀 law 先至係讀 law 噶嘛。哇，班仔真係好唔掂啊！真係揀唔得落手啊！咁個女仔咧，追星追到去劍橋啊，咁好玩啊！你覺得呢挺女仔做到嘢咩？但如果我真係請佢哋翻嚟啊，
我怕佢哋啊，日日都走去法庭度咧夾仔，一唔係咧一個屈尾十咧走去競選港姐咧去做明星。我就唔反對趁後生去體驗多啲嘅。外國未試過做咗明星出去做總統咩？我覺得呢女仔嚟試工咧係塑料嘅，係想睇下我哋間 firm 咧有幾咁巴閉。我見你望到佢眼都唔眨，仲以為今次會破例請個女律師添。嗱，咁多年嚟咧，我哋有阿楊呢個女律師，仲唔夠啊？我哋班客咧淨係中意男律師 serve 佢哋冇計㗎。你好似阿楊咁啊，佢好耐冇同佢老公行埋，都話俾你聽，咁點搞啊？我夠做連女朋友都冇埋，都冇同你計啦。呢個階段你係以事業為重啊嘛。係。咁點啊？請唔請人哋決定啦？我哋就好耐冇請過新人，我覺得應該要請翻個嘅。遲下再算啦。對唔住，你哋知唔知呢度唔俾貼大字報㗎？唔俾，冇人咁同我哋講過。你哋有冇預先申請啊？冇嘅，唔該你拆翻晒落嚟。不嬲都唔使申請嘅喎。你哋唔拆就我哋拆㗎咯喎。做咩啊？而家警方當佢保釋期間再犯事啊！舅父有冇話咧？過幾日咧要去法庭度俾口供啊？冇啊！咁使唔使去差館度協助調查？媽，我冇事，有事講阿澤啊！呢2晚佢喺羈留室應該冇覺好瞓噶啦。後日上庭之前同佢攞多次指示咯。唔該你阿波。你幫我話下佢啦，唔好同嗰阿澤行得咁埋啊！如果佢有事嘅話，點算？關咩事啊，媽？你讀 law 嘅阿澤唔係啊？點解你唔喝住佢唔好同個保安嘈咧？明知保釋期間要檢啲㗎啦。都唔到我嗌住佢，嗰啲保安一早就認得阿澤㗎，一嚟就砌佢。咁你仲唔走，仲捉佢打埋去喎？你自己知自己事啦，你個神唔係幾好㗎咋？係咪返宿舍啊？車埋你啦。仲返？返房啊！唔好淨係識得話個仔，你捐咗個腎俾佢，你都唔可以亂嚟㗎。唔使你咁好心啊！你顧掂你自己啦。我早排先照過，血糖同膽固醇都不知幾靚。我咪講緊你講嗰啲啊！我英國啊，特登就唔會㗎啦。有咩順便要攞俾你㗎？你唔使氹我啦，你去做你要做嘅嘢啦。有咩做啫？唔係食就瞓㗎啦。你啲手續搞掂啦咩？容乜易啊？又唔係第一次去，隨手揦個篋就行啦。我係講緊你同 Ophelia 嘅手續啊！嗰啲阿木會幫我搞㗎啦。你因住個女人同你分身家啊？你估係你離婚嗰陣咩？而家法例規定啊，兩公婆離婚乜嘢都要攤開嚟計㗎。如果個老婆揾得多過個老公，分分鐘要俾贍養費個老公㗎。係咩？咁你仲有冇見佢啊？同佢都冇乜好傾啦。陸先生，范先生已經到咗啦。我都要杯咖啡，唔該。好。走。點啊？仲頭痛緊請唔到人啊？唉，呢2日咧見得幾個㗎啦。我哋啲細行係咁㗎啦，個個攞夠經驗咧，佢就走㗎啦。成世幫啲大行咧訓練人。咁喺你嗰度出嚟嘅，個個唔打得都睇得嘅。唔該。嚟講翻你嗰筆先嚇。我哋喺國內咧要揾到嗰邊嘅律師幫你查過㗎。你太太旗下咧好多個物業都係用佢嘅名買㗎嘛。我就唔係想話同佢分身家，我想搞清楚，方便啲自己計翻條數啫。佢要錢啊，反而易搞好多。最弊咧，佢錢又要，人又要咋。有時我真係唔知佢想點，一時一樣嘅。今日話簽紙算數，聽日咧又講另一套。等你哋咧分居夠2年咧，到時啊，佢話唔制都唔得。如果係錢搞得掂嘅，我都唔想拖啦。而家我免得個都唔聽佢電話，我一日都唔知 delete 佢幾多嘅短信。第二樣嘢就話可以揾秘書幫手啫。
我哋成日都教過啲客嘅，一邊打就一邊談判，所以你啊千祈唔好同佢去到咁盡啊，要俾自己咧少少嘅餘地喺談判桌度用。咁都要傾到先得㗎。其實以佢嘅條件，早啲回復單身，大把人追㗎。對住我為乜啫？仲可以有啲咩幻想啊？除非佢想兩敗俱傷咯。啊，冇，我呢個係假設性嘅講法啫。係咧，幾時咧再去英國走一轉啊？幾時都想。你嗰邊間屋就係老闆嚟幫你睇住啊？誒，早輪啊，英國嗰邊啲樓價咧升到砰砰聲。嗰度係威爾斯，不過啲樓價升跌都唔關我事啦。我但求過到去有間屋住下，平過租酒店啫。咁啊係啊！阿話埋咧，第二日咧，我個仔喺嗰邊揾到大學咧，可以租你個地方住都唔錯喎。你個仔有冇咁快啊？我細妹個仔咧，今年先係第2年，不過都唔知佢畢唔畢到業。佢不嬲咪讀書好叻嘅咩？就係恃住讀書叻，又要揀法律嚟讀，搞到有咩事咧，我細妹就殺上嚟揾我算賬。我以前讀攞邊又搞咁多嘢㗎？你唔可以咁講㗎啦！你睇而家社會嘅氣氛，同早幾年啊好有分別㗎啦。我哋成日都咧喺法庭度出入啊，都見到好大嘅分別啦。咁又係，連法庭嘅保安都同我講，而家真係惡做咗好多，都唔知顧得邊飯好。遇着啲大媽撒上庭啦，就要神咁早撲出嚟夾實個場，連滴水都唔敢飲。我唔知道自己嘅仔咧大啲會唔會變成啲咩中堅分子，不過我好肯定佢阿媽咧會有咁快得咁快掟佢出去外國讀書。你估我同你有生之年，仲要見證幾多次呢啲咁嘅場面，至睇到香港有曙光咧？你冇睇電視賣嗰廣告咩？希望在明天啊嘛！大學前大學生代表李建澤前晚被警方拘捕，控以刑事恐嚇、刑事損壞、強行進入同埋普通襲擊4項罪名。今日喺九龍城裁判法院提堂。事件發生喺2016年4月，當時係學生代表嘅李建澤被指帶頭衝擊校園。李建澤前晚喺佢深水埗嘅住所被警方拘捕。哦，咁搞法啦，香港啊遲早玩完啦。嗰啲後生仔又唔生性，晚晚出嚟搞震。司機大佬啊，可唔可以呢度落啊？呢度禁區喎，先生。哇！張飛咧就上晝下晝都有用嘅。如果你哋出咗去15分鐘咧，就要由頭排隊攞個籌噶啦。唔該，仲有冇籌啊？剩得企位要喎。嚟點得啊！我未天光喺度排隊啦，睇一班廢青點死當啊！喂，你話邊個廢青啊？哦，法庭唔准講電話㗎。阿 Sir，冇收我電話。喂，而家未夠鐘開庭啊！我識規矩㗎，使你教。係啊，點啊？即抽啊！係啊！係抽我！你哋全部同我坐翻低。呢個法庭嚟㗎，坐低。喂，你好，坐低啦，坐好。熄電話。早晨 Michael。早晨。鄭哥。早晨。早晨啊，范太長。早晨。係，有啲嘢同你傾傾嘅。OC case 嗰班夥計攞到新料。就係呢隻光碟，大概5個鐘。陣間開庭，我點睇得切啊？唔係我唔想早啲俾你啊，佢尋晚先俾我咋。Excuse me，我尋晚都通宵咁滯，1個鐘咋？咁你話啦，想捱後幾耐？有乜件事？5粒鐘。差唔多啦。起碼睇3日咯。
點？押後3日都星期6啦，下個禮拜1啦。你一晚可以睇晒啦，再同佢攞指示2 day得唔得？你仲好意思同我計數嘅？我都要時間做嘢㗎。OK。而家控方揾到啲新嘅證據，陣間我會同法庭申請押後幾日至開庭，等我哋有時間研究新嘅證據。所以今日你唔需要答辯住，陣間聽到控罪，淨係答明唔明白咁就得啦。OK？ 法官閣下，控方今日唔打算申請進行答辯住，原因控方係有新嘅證據要呈堂，而辯方係需要時間考慮。辯方律師係幾時收到控方通知話有新證據呈堂㗎？法官閣下，係頭先開庭之前至收到。單案舊年年頭發生到而家已經1年有多㗎咯喎，唔係所有搜證已經完晒㗎啦咩？點解仲有新證據㗎？法官閣下，新嘅證據屬於一批影音資料，當日錄影嘅人近日先將條片 upload 上網。一單咁簡單嘅案都要查足1年，真係不知所謂。頭先邊個拍手掌？法官大人，佢啊！你邊隻眼見到啊？做咩？你唔敢認啊？呢度法庭嚟㗎，唔該大家守下秩序好唔好？咁你哋商量過想押後到幾時未？法官閣下，辯方希望可以押後到下星期1。下個星期1，主控官，你有冇 OK 啊？冇問題，可以嘅。咁就押後到下星期1朝頭早9點半再開庭。仲有冇其他嘢我處理？法官閣下，係關於我當事人嘅保釋問題。咩問題呢？因為我當事人較早前違反咗警方嘅保釋令，而家還押喺荔枝角收押所，希望法庭能夠重新考慮，俾佢保釋候審。咁係咩情況之下違反咗保釋令？被告喺保釋期間同案中2位主要嘅證人接觸，事發突然，因為要張貼一張學生嘅通告，而雙方發生衝突。至於事發嘅經過，呢度有一份當日喺差館落嘅口供，又有新證據啊？唔使啦，既然係突發事件，即係唔係有心接觸證人啦，口頭警告咪得咯，使咩又取消擔保又入荔枝角啊？即係冇嘢揾嘢嚟搞。咁控方原則上反唔反對被告保釋候審啊？控方唔反對被告保釋候審。咁保釋條件同之前一樣，保釋金1萬蚊，隔日到警署報到，期間唔可以接觸本案證人。被告，你明唔明白啊？明白。仲有冇其他嘢我處理？法官閣下，辯方因為要研究控方突然提出嘅新證供，令到審訊程序受到拖延，所以向法庭申請今日嘅堂費由控方支付。搜證同提出檢控係控方嘅責任，冇嚟揾到新嘅證據就懲罰控方。咁搜證真係控方嘅責任，但係冇理由咁無了期咁搜落去喎。但係如果咁又要控方負責辯方嘅堂費，又似乎唔係太公道。所以辯方提出嘅申請本席係唔批准嘅。而家法庭宣讀對被告嘅控罪，被告請你起身。KCCC 1104/16李建澤控罪1，控罪指你於2016年4月21日喺文理大學嘅富林克廣場向一名48歲女子蕭瑤珠作出刑事恐嚇，企圖阻止佢離開，令到佢人身安全受到威脅。你明唔明白？明白。控罪2，控罪指你於2016年4月21日喺同一地點與其他10幾個不知名人士企圖以暴力方式強行進入文學院嘅辦公大樓。你明唔明白？明白。控罪3，控
控罪指你於2016年4月21日喺文理大學強行進入文學院嘅辦公大樓後，損毀咗一個屬於大學嘅垃圾桶同埋一道玻璃門。你明唔明白？明白。控罪4，控罪指你於2016年4月21日喺文理大學強行進入文學院嘅辦公大樓後，襲擊警員，編號54826。你明唔明白？明白。你可以坐低啦，冇其他嘢啦嘛。下星期一朝頭早9點半再開庭。Cut。縮頭烏龜咁做啊唔敢認。咩啊？最叻做金手指，識咩啊？啱㗎。咦，等我行頭先條路快啲㗎啦，而家兜咗個大圈啊！又好似係咁喎。John， Hi， 就咁巧嘅？係咯，咁巧嘅。你住呢度㗎？我探朋友啊，你住呢頭嘅咩？算係啦，拜。媽行啊！行啊！呢邊。哇，點解？冇咩？范生。睇下有冇信先。張住戶卡唔 work 㗎。我幫你試試。唔好話俾我知，得個單位係咁啊！新單位咧要試多幾次嘅，可能咧嗰張卡同埋個鎖咧需要時間磨合啦。封信會唔會郵差搞錯咗？
係住你隔離嗰位姚生㗎。佢幾時搬嚟㗎？我冇留意到。呢度啊，好彩仲有范生你呢啲咁好嘅住客咋，搬咗嚟幾日咋？大堂嗰本 notebook 咧，每日都有一單佢哋嘅投訴啊。係，你係佢隔離鄰舍，你都要小心啲啊，范生。喂，而家機場，但係我而家搬緊屋喎。啊，冇，我而家即刻嚟。Sorry 啊，小姐，你頭先咁樣揸法好危險啊！而家我要票控你。知，我第一次咁唔小心咋，頭先眼大睇過龍咋嘛。麻煩你駕駛執照、身份證。阿 Sir 啊，俾次機會啊！我趕住去機場陪個客落口供㗎。你律師嚟㗎？係啊，呢單仲係我接到嘅第一單生意。你係律師，更加要守法。麻煩駕駛執照、身份證。嗱，阿 Sir， 第一，頭先我冇傷到人；第二，我冇影響現場嘅交通情況；第三，今日係 Global Love Day， 全球愛心日啊！咁啊點啊？愛心由你開始。阿 Sir， 唔好意思啊，可唔可以俾我見見個客先咧？唉，等咗好耐啦。個律師都未嚟，你坐喺度等下先啦。阿 Sir 喺裏邊做緊嘢啊嘛。你好，阿 Sir。你咩事啊？我係黃同大律師啊！我個客咧啱啱俾你哋拉咗，依家羈留咗喺度，我要求同佢見面。麻煩身份證登記啊！你哋一齊㗎？啊，係，一齊㗎。坐低等等先。唔該晒，阿 Sir 啊，唔該。下次你係咁意都着翻件西裝褸啦。唔好意思啊，鐘師爺，你知我搬緊屋㗎啦，我一接到你電話已經即刻飛車嚟㗎啦。如果你今日真係唔方便，咁咪開聲咯。我隨時揾個第二個律師過嚟都唔係問題㗎。知道鐘師爺，我下次識點做㗎啦。到攤翻嚟啦，咁落埋落個 report 度，聽日做次轉用。收到。阿 Sir， 唔知仲要等幾耐咧？小姐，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我要求見我個客李大威，我係佢嘅代表律師。安排緊㗎啦，你再等多陣啦。好，我而家正式向值日官嚟投訴。依家係凌晨2點31分，我投訴仲未見到我個客李大威，而警署係冇解釋到任何原因。唔該，你正式寫落本 OB 報導啊。歐榮啊，同我將呢位小姐嘅投訴記低佢啊。非常。咁唔知仲有冇嘢可以幫到你咧？有，喺冇律師陪同之下，你哋冇權同我個客落口供。唔該，寫埋依句啊。
咁唔知仲有冇嘢可以幫到你咧？有，如果我仲未見到我個客，我會每隔10分鐘過嚟投訴一次。警方較早前喺機場你嘅行李裏邊搜到可卡因，啲可卡因係點得翻嚟㗎？根據香港人權法案條例第383章第8條嘅第11(2)G 條，任何人唔可以被逼作出對自己不利嘅證供，亦即係話你有權保持緘默，對將來要起訴你係唔會構成不利。其實我都發覺唔少新牌大狀㗎啦，今晚咧總算大開眼界。多多包涵啊，鐘師爺，我仲有好多嘢要跟你學㗎。咁你又唔好咁講，講法律啊，始終你哋叻啲嘅。但係講到經驗啦喎，咁你的確係爭下皮㗎。我師傅教落㗎，陪個客錄口供咧，最緊要就係保住個客，唔好俾佢亂講嘢。如果唔係啊，第時去到法庭，掹都冇得掹㗎。咁都唔係一味靠我學㗎，好似頭先喺差館咁，你咪得罪晒全世界人咯。係咩？我都係幫佢行使應有嘅權利啫喎。都話咗講法律，你哋係叻。唔好咁講啦，鐘師爺，我以後仲要多多向你學習㗎嘛。唔使以後，就今晚啦。Your place or my place， 酒店都得。一係就人影都唔見，一係就早過新界8鄉隻公雞。定係你尋晚有冇翻屋企瞓啊？尋晚我喺邊啊？咁大陣酒除嘅，尋晚又去老蘭度劈酒啊？唔係老蘭，係酒店失蹤。嚇？酒店失蹤？師爺蹤。哦，同師爺蹤喺酒店度劈酒，淨係劈酒啫，冇做其他嘢啊？搞咗成4粒幾鐘先至賺到佢3000蚊。搞咗4粒幾鐘？落口供啊！哦，落口供。3000幾蚊差唔多啦。我第一單嗰陣時啊，1500蚊全包添嘅。我3000蚊都唔知夠唔夠搞尋日張告票。你又揩翻人哋架車啊？今次係入錯線。係。做咩啊？我醒起點解尋日翻唔到屋企瞓覺？下次唔記得帶鎖匙啊！千祈唔好自己搞啦，1000蚊啊！你喺封律師信度簽個名，都唔知收咁多啦，係咪咁講先？鄧律師，唔該晒你啊，陳記。多謝晒。睇嚟咧，佢仲好揾過我。唔得閒啊！10萬火急。哦，都係天無絕人之路㗎啦。得，一於當附件 send 埋俾個客。OK。嗱，唔係，你呢份呢啲嗰日翻收咗師傅幾多錢啊？你唔係諗住成人之日？你知㗎啦，我呢個月啊又要交罰款啦，下單生意又唔知幾時，又爭啲冇門口入喎。你咪當個下幾10皮嘅師傅分翻1/10俾我咯。1/10？我都係聽人講㗎咋，出面啲人話咧，師傅揾徒弟做嘢都係俾呢個價㗎咋。喂，咁佢第時揾我做嘢，我做唔做喎？我點知？阿志，你唔係話汪仁湯份應該係 Wise 今日有得俾我嘅咩？我執埋我就可以俾你㗎啦。快啦！誒，你好得閒咩？都唔係好得閒㗎，有啲嘢做咁咯。下個月咧，我有單非禮就撞咗另一單官司。師傅，你嘅意思係？你唔一定要應承㗎，你諗諗佢答實我，有冇時間？有，師傅，多謝師傅關照。
家告你4條罪，分別係刑事恐嚇、刑事損壞、強行進入同普通襲擊。你係咪打算4條罪都唔認？係。我哋先講第1條，刑事恐嚇。頭先喺條片度，我聽到你講話唔好俾佢走，你係咪想恐嚇邊一個？唔係。咁係咪想去圍邊個或者揾邊個嚟揼咁呢？梗唔係啦。喺法庭度唔係話你自己冇罪咁就得㗎。事情嘅發生經過係要靠你話俾我知，我再用律師嘅角度睇下點樣幫你辯護。OK？嗰日我哋只係想校方清楚交代點解唔同 Pro-Who 續約。點解你覺得學校要同學生交代呢？因為留低嗰啲全部都係垃圾。點解有料嗰啲要被叮走、要被隔邪呢？咁最後學校有冇解釋到啊？喺我哋班群組放蛇、造謠詆毀 Pro-Who， 咁算係交代咩？點樣詆毀胡飛教授啊？彈佢啲教學研究唔夠水平喎。面對住呢面高牆，仲可以點啊？冇嘢可以做到。我走之前有冇嘢揾我？啊，師傅啊 ，Ruby 咧就用佢方法入到個群組，入面咧就好多留言，由揀科到揀避孕套咧，咩都噏一餐。啊，你啱啱話揾到個 post 係咩話？個 post 咧就讚 Pro-Who 即係胡飛教授，人哋 Pro-Who又玩得又砌得，講完村上春樹，轉頭同你講宋仲基都仲得。蕭大媽咧就識得即係蕭教授。今日我哋睇條片俾學生圍嗰個。蕭大媽咧，淨係識得上堂叫人唔好玩手機，頂你啦！繼續啦。蕭大媽啲公事包唔係 VL 製左馬斯，講比較文學，佢識條鐵咩？胡教授俾人叮走咁大件事，反而冇睇到。我而家只睇到2013年咋。個網站咧就2012年先開始嘅，咁即係要睇埋14、15、16、17先知啦。嗯。300045法官閣下，證人，請你指出畫面裏邊邊個係你？着黑色外套、藍色恤衫嗰個係我。當我哋點會喺度咧？我應該咁問，嗰度其實係屬於大學裏邊係咩範圍？嗰度叫富林克廣場。一般去文學院辦公大樓係會經過個廣場嘅。我嘅 office 亦都喺嗰度。當日你離開大樓嗰陣發生咩事？當日我如常咁返到學校，午飯後我需要開一個會，大約晏晝4點半，我同同事開完會離開大樓嘅時候，我見到門口一班學生喺度嗌口號，之後咧佢仲證人，請你等等，請繼續。之後我同班同事本來咧想穿過嗰個廣場，但係啲學生唔俾。佢哋仲一路嗌口號，一路逼埋嚟添。之後咧？之後我哋發覺冇辦法突圍，就想轉頭翻入去。呢個時候我聽到有人嗌：唔好俾佢走。係邊個嗌？你見唔見到？我認得其中一個學生。知唔知佢叫咩名啊？知，佢叫李建澤。證人。請你睇睇今日李建澤喺咩法庭裏邊，亦想請你指佢出嚟。坐喺犯人欄裏邊嗰個就係。證人係認出犯人欄裏邊嘅被告。點解你特別認得李建澤咧？因為佢係文學院嘅學生，我亦都曾經教過佢。當你聽到佢話唔好俾佢走嗰陣，你有咩反應？我當時好驚，雖然我有同事同我一齊，但我唔知道佢哋跟住會做啲咩嘢。後邊仲有好多人湧上嚟添。我一定唔得，將個音量再較大。
法官閣下，我想證人再睇一次300000至到30004。證人，請你睇嘅時候特別留意被告所講嘅嘢。好。停一停，唔該。證人，你聽唔聽到畫面裏邊被告不停同你講對話？聽到。咁點解當日你去到警署落口供嘅時候，完全冇提到呢一點？當時嘅環境好嘈好混亂，我根本唔知道佢係同緊我講嘢，加上後邊有好多人湧緊上嚟。證人，請你講得清楚啲，唔好用個佢字，直接用被告，因為我哋而家係錄緊音嘅，你明唔明白？證人，你同唔同意被告當日只不過係想同你有個對話，係無意威脅你嘅人身安全？唔同意。我當時好明顯咁聽到佢哋係同我講唔好俾佢走，其他嘅嘢我唔係好聽到。係你聽唔到啊，定係選擇唔去聽？我唔係好明白你呢個問題嘅意思喎。當日學生係希望你解釋點解一個受學生愛戴嘅老師竟然冇得續約。一般嚟講，學校唔同一個教職員續約係唔需要有任何解釋，約滿就係約滿。胡飛教授呢一個個案亦都唔係例外。作為一個學生，關心老師嘅去留好正常啫，係嘛？李建澤根本就係藉口搞事，佢應該好清楚點解唔同胡飛教授續約嘅。證人，我請你解釋一下點解你咁講？整個示威都係一場鬧劇，並唔係為咗啲咩學術自由，係一班粉絲為咗要撐一個喺校園裏邊大搞同性關係嘅老師。終點與報警虛構劇情，誰曾經這麼錯拒絕承認？哭聲與笑聲充滿愛情，誰來聽我理想有共鳴？誰又可擔保絕對的公正？沒法可去將一些道理說清，來贈的溫馨我已經心領，太絕情也怕耗費生命。誰憑事實作證？誰人捏造見證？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離定。藏着每點解你之前從來冇同我提過你同胡教授之間嘅事？如果有個老師追你，你會點啊？胡教授。有學生喺社交網站度留言，胡教授中意留啲男學生喺佢宿舍過夜嘅。事發經過係要靠你話我知，我係打事實，唔係打天才波。